我哋到咗名古屋啦，同札幌差唔多。呢個係一個200零萬人口嘅城市。根據今日嘅行程，我哋要趁天黑之前趕去熱田神宮。舒服啊！呢個運動。舒服過喺酒店嘅運係咩？唔知喎。熱田神宮有咩好玩？據傳呢度收埋咗日本天皇代代相傳嘅3大神器之一草薙劍，會唔會就喺呢棵樹入面呢？入鄉要隨俗，入屋要拜神。拜神之前，梗係洗下手先啦。居然仲俾我哋遇到熱田神宮嘅神貓啊！神貓摸一摸，今年一定有好運行啊！好肥。咦，係草薙館喎，唔通呢度真係收埋咗草薙神劍？睇唔到草薙劍，我哋帶住悲哀嘅心情離開咗熱田神宮，就嚟咗食鰻魚啦。唔係我哋食開嗰啲咧，有啲醬燒咗個味喺入邊，好好食。試下個乾先，乾還好食。我哋梗係要試埋呢度特製嘅 pudding 啦。唔知百貨有乜睇？一點三。依家散？仲未捨得返屋企嘅我哋，就嚟咗高島屋呢度行街啦。行到高島屋都閂門啦，有人仲未夠喉喎。諗住去京安度走幾個圈 ？Fairly 咁得咩？一個圈，真係一個圈。Fairly 咁得咩？一個圈係咁樣一個圈啦，定係咁樣一個圈咧？定係咁樣一個圈？走咗。就係咁樣，我哋無止境咁享受呢個大城市帶俾我哋嘅歡樂。第2日，我哋嚟咗巴士總站呢度搭車去名古屋城。好遺憾嘅係，今日天守閣休息啊！雖然上唔到去，但係我哋離遠望都覺得佢好宏偉啊！
我らのかっこいい、やっぱかっこいい、自分自らに。秀吉、ここはどこ？離開咗名古屋城，我哋嚟到榮區。而我哋嚟到榮區嘅目的只有一個，就係嚟食炸豬扒啦。我其實不嬲都麻麻地炸豬扒，但係見到佢條隊咁長，好似又真係有啲料到咁喎。排咗半個鐘，終於都到我哋啦。有豬食。呢間真心好食啊！大家有機會記得過嚟試下啦。鍾意就記得 subscribe 啦！我哋下條片見。